今日咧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就會教你哋整呢個叫做酥皮嘅。咁平時酥皮咧，我哋就做到好多嘢食嘅。我哋今次整個酥皮角，就係用呢個叫做吞拿魚醬去做嘅。咁材料就用到酥皮，呢個捲好咗㗎啦，咁就唔使再猜嘅。咁仲有呢個叫做芝士啦，又有我哋啱啱整 pizza 嘅 mozzarella 嘅芝士啦，蒜頭啦、洋葱啦、蘑菇啦、吞拿魚2罐啦，仲有啲黑椒、胡椒粉同埋啲海鹽嘅。首先我哋要拎定個酥皮出嚟解凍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整呢個叫做吞拿魚嗰個醬啦。首先我哋燒紅咗個鑊先啦，然後落油。然後較翻個中火，然後將啲蒜頭抌落去，跟住倒埋啲蘑菇落去。吞拿魚啦，係嘛？然後落吞拿魚啦。好香啊！正啊一個字。哇，超香！嗰啲黑胡椒粉，胡椒粉，有少少鹽。熄火，個吞拿魚餡料咧整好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整個酥皮啦。個酥皮啱啱解凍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將佢切成幾份啦。咁一塊酥皮咧，就似個豆方打出嚟。然後拎起其中一塊，手掌上面啦，拎少少餡料，少少芝士，冚埋個餐
300嘢拎。筆花正個位。咁就搞掂啦。其實咧，兩罐吞拿魚咧係可以做到大概36嚿呢類型嘅呢個吞拿魚角嘅。咁我哋咧入焗爐之前咧係要搽啲蛋漿喺面嘅。咁咧，其實蛋黃漿咧係可以咧用一隻全蛋加一隻蛋黃嘅。又或者你可以落一隻全蛋，但係蛋白就拎起佢咯，咁焗出嚟咧就會靚好多㗎啦。咁焗爐咧就要預熱翻180度啦，10分鐘。咁我哋一陣要拎去焗㗎啦。好啦，入焗爐啦，中間嗰格15分鐘，180度。咁出爐啦，咁出嚟咧，就係咁靚嘅金黃色㗎啦，完成，剪開個俾你哋睇啦。用辣手，好味。